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rBox 嘅派購少年 TCG 啊！第一個聯賽 Day 1嘅決賽，咁就係由陰區隊咧對上呢一個烏野嘅籃網隊。首先呢，陰區隊就用頂嘅黑尾開咗一球2嘅攻擊力發球過去，咁然後咧籃網隊呢邊就由西谷接波，影山 set 波，最後就由山口打翻一個5嘅攻擊力過去。呢個都可以話咧係籃網隊嘅一個標配嘅攻擊組合嚟噶啦。咁跟住陰區呢邊咧，佢係決定接波嘅。正常嚟計，其實如果對咗籃網隊咧，可以的話咧都攔翻個波過去，等佢攔唔到網咧，咁就算係咧可以反黑翻佢。咁跟住陰區呢邊咧就由夜狗去接波啦，炎魔去 set 波，最後咧就由黑尾去打翻一個4。正常嚟計，如果打唔翻個5以上咧，其實籃網隊都係輕鬆攔嘅。冇錯啦，佢就拍出咗一張咧越島黑尾同埋呢個日向去攔翻個波過去啦。基本上咧，其實陰區對住籃網隊咧，可以話係先天有個劣勢喺度噶。始終咧陰區都唔係打到好大力過去，就算配到頂嘅炎魔同黑尾啊，都係打到個6嘅啫。跟住陰區呢邊咧就拍咗一張芝山出嚟接波，然後再拍咗一張5變7嘅2van出嚟抽1。睇手牌數咧，呢張2van應該都係卡住手噶啦。跟住再拍多咗一張，咁睇嚟咧就係2van抽翻2van啦。咁好彩啊，應該都俾佢累到個球員出嚟，勉強都可以喺中間打到張野狗出嚟。最後就呼籲打翻個3過去。咁籃網隊呢一邊咧就拍出咗一張山口中去攔咗呢一球啦。陰區呢邊咧就拍出咗呢張芝山啊，踩咗2個底抽1。睇手牌數量咧，陰區呢邊係啱啱好夠數可以打翻個波過去嘅。咁不過咧最後佢決定都係 lost 呢一局，贏咗一局之後啦，咁就由籃網隊去開波啦。籃網隊呢一邊咧就拍出咗張 S 嘅山口中，效果就係登場嘅時候咧公開 dead 面一張。如果係烏野嘅卡牌嘅話咧，對手下一個回合2傳手登場嘅時候咧，2傳嘅數值係會減2嘅。基本上拍出咗呢張山口中啊，亦都即係話咧籃網隊要開始佢嗰一個 loop 啦。咁陰區隊呢邊咧就拍出咗犬江去接呢一球啦，然後咧就拍出呢個福永去 set 波。咁因為對面咧山口開波嘅登場效影響啦，所以咧而家呢一張福永嘅2傳數值咧係會減咗2嘅，所以佢係得-1嘅啫。咁咧基本上咧呢個情況咧都好難打翻球大嘅過去啦。最後陰區呢一邊咧就拍出咗呢一張頂嘅黑尾去做攻擊，咁 total 嘅攻擊咧就係得0嘅，所以對於籃網隊嚟講咧就係輕鬆攔啦。呢個亦都係咧陰區咧對住籃網隊最辛苦嘅位啊！你一食咗佢個 loop 嗰度咧，基本上咧每次俾佢咁樣減2咧，你好難打到個再大力啲嘅過去。咁籃網隊呢邊咧就拍出咗影山去攔翻呢一球過去俾陰區隊，陰區隊咧就拍出咗芝山再踩2個底，都係同樣抽1啦。咁通常我自己玩陰區隊咧就好少喺前期會咁樣係咁踩底去抽1嘅，因為主要都係玩資源回收嘛。如果前期踩咗咁多個底咧，後面就冇乜位俾你回收噶啦。咁睇嚟陰區呢一邊咧副 hand 都幾難啊，所以咧佢就又要再出呢一張芝山踩底去抽1。芝山接咗波之後咧，就由呢個海咧去做呢個 set 波，最後就 set 咗俾犬江去打一個4嘅攻擊力過去。好啦，咁個波又過翻嚟籃網隊呢一邊啦，佢咧就拍出咗一張月島黑尾去做呢個晒波，跟住中間就拍一張月島去踩底做效抽1嘅。咁正常嚟講呢一球咧睇牌面咧，籃網隊呢一邊坐底都有3個 gus， 其實係好適合佢拍嗰張 S 嘅月島去再配埋張2van做效打翻個8過去。咁可惜佢手上面應該未有呢個 combo 啦，所以就冇咁樣做到。咁個波過翻嚟陰區呢一邊啦，睇佢 hand 數但係苦惱咗咁耐咧，應該副 hand 係幾難下噶，諗唔到點樣接，所以咧最後佢都係決定咗咧去 lost 呢一局。咁呢一局對於陰區嚟講其實都幾可惜噶，因為始終對面咧都未係真係出到 S 嗰張月島啦，打翻過嚟嘅波咧都未算係好難接。咁睇佢手牌數亦都夠打翻一球過去，可惜佢最後就冇咁樣做到啦。咁嚟到籃網隊呢一邊嘅 set point 啦，佢就拍出咗呢張5嘅山口中去開波。咁對於陰區隊嚟講啊，對面冇拍到嗰張 S 山口去開波已經係一件好事啦。陰區隊呢邊咧就拍咗張 S 嘅黑尾去接呢一球，然後就拍咗呢一張頂嘅炎魔。咁效果就係咧登場喺呢個2傳手區域嘅時候踩3個底，然後2傳嘅數值加1。如果自己場上面嘅球員全部都係陰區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咧喺2van區嗰度執翻一張2van上手。咁而家就咁睇咧，陰區呢一邊咧就只係得5變7嘅嗰一張2van執上手噶啦。咁睇下佢執完上手之後咧，會拍邊一個出嚟做呢一個攻勢啦。咁如果呢個位可以拍到張頂嘅黑尾出嚟做效就最好啦，因為起碼可以打到個6過去啊嘛。但係可惜就係咧，正如頭先所講啦，佢做咗2次呢個芝山踩底去抽1咧，令到佢接球區冇咗4個底啊。所以就算咧而家佢拍咗黑尾出嚟做效咧，但係咧都係回收唔到資源嘅。
最後就拍咗 S 嘅呢一張黑尾啦，咁就總共係打翻個5嘅過去。咁個波又嚟翻籃網隊呢一邊啊，正常嚟計佢都係會攔而唔會去接波噶啦。最後中間一樣啦，都係拍咗張越島，晒波就拍咗張日向出嚟，咁越島就做效踩底抽一。咁不過呢度留意翻啦，其實咧籃網隊呢一張嘅越島呢個效果係要對手嘅攻擊總值係4或以下呢，佢踩一個底先可以抽一嘅。咁但係其實陰區呢邊打過嚟個波呢個攻擊總值係有5嘅，所以嚴格嚟講佢係做唔到抽一呢個效，純粹淨係可以攔到網攔翻過去俾佢哋嘅啫。咁跟住就輪到陰區呢邊呢，拍咗張夜狗去接波。之後再拍一張5變7嘅 event 啊，睇嚟啊成手咧應該咧就係冇佢想要嘅攻擊球員或者 setter， 如果唔係就唔使咁樣不停拍出嚟去累呢一張 event 啦。咁最後咧佢係拍咗炎魔去做 set 波，夜狗去做呢個攻擊，所以打過去係得翻1嘅啫。籃網隊亦都輕鬆咁拍咗張 S 嘅影山去攔翻個波過嚟。咁其實呢個亦都就係陰區咧打呢個籃網隊最辛苦嘅地方啦。每一球咧都幾乎係用2支 hand 去換對手1支 hand。再加上咧喺呢個咁樣卡手牌嘅情況下咧，變咗咧其實好易咧就俾咧籃網隊攔死噶啦。陰區呢邊啊拍出咗頂嘅炎魔，再拍5變7 event 去接呢一球。如果而家就咁睇牌面咧，佢應該係卡咗啲頂嘅黑尾啦，或者係啲3攻擊力嘅犬光同埋灰羽。咁最後咧中間就係由夜狗去 set 波，攻擊手就係炎魔，咁所以呢一球都係得1嘅啫。咁呢球同樣都係啦，打過去攻擊力得1，咁基本上咧都係2支手牌去換對手1支手牌噶啦。咁然後對面籃網隊就拍咗頭先講嗰張 S 越到啦，做效打翻個波 Q6 過去。其實淨係打個波 Q6 過去咧，本身陰區應該就唔難接嘅，但見佢前面咧累咗咁多張5變7嘅 event 啦，加上而家手牌又得翻1張，所以最後呢一局咧陰區隊都係 loss。然後咧呢一場嘅比賽咧就係由烏野嘅籃網隊勝出啦。